大家好啊，欢迎收听港理台的绿水青山啊。今日录音的时间是3月9号的夜晚10点啊，出街的时间是3月10号的朝头早啊。好啦，咁就麻烦大家留言、分享、赞好，同埋揿埋加你个 long 啦，咁就可以睇晒我哋咁多段短片啦。哇，呢几日啦，虽然啊望埋咧静英英咁样啊，但系其实有好多暗涌喎 ，B 君。系啊系啊，嗱、啊，最大镬咧就梗系呢个疫苗嘅事件啦。咁咧疫苗事件里面咧，有好多唔知乜鬼传媒咧就喺度乱吹啊，又话疫苗打完疫苗会死人啊。好啦。而家個專家終於報咗出嚟咯，就話嗰啲死者咧，其實同呢個疫苗咧係冇關係啊。係啦，嗱，咁啊，依家咧專家小組咧就分析過嗰三個個案啦。咁啊 ，A 君就略講下啦。嗱，好啦，咁啊，第一單咧就相對咧係比較後生嘅，就係一個咧55歲嘅婦人啊。咁咧打完苗苗之後咧，哎呀，跟住啊就心臟病發，瓜咗柴啊。嗱，好啦，專家小組咧咁啊睇過咧嗰個死因啊，終於啊斷定咗係乜嘢咧？哎呀，原來啊係呢個急性心肌梗塞啊，咁咧就啊幾條大動脈又唔知點 block 咗幾多條咁樣啦，咁啊所以咧委員會咧就認為咧都係因為啊大動脈撕裂所致啊，咁咧係同咧呢個苗苗咧就無關嘅。好啦，第二單啊，咁咧就係危殆個案啊，一個80歲嘅老翁啊，咁咧就係咧又係喎。急性啊冠状动脉综合症出现啦，好啦，原来咧病人咧就患有啊严重嘅冠心病啦，咁咧就唔打疫苗咧，短期啊亦都系会发病嘅，即系唔打都会出事啊。嗱好啦，第三单咧比较争议性噶啦，咁就系咧72岁妇人啊，咁咧就系咧危殆嘅，好啦，咁啊危殆呢个咧，哎呀，重大鬼镬啊！咁啊出现嘅病因咧就系咧高血糖、高渗压嘅状态啊！哇，咁样系同苗苗有冇关系咧？哎呀，专家小组睇完之后啊，就发现有一样系有关嘅，就系、是、病人冇打胰岛素，所以引致咧呢个糖尿病发作啊，咁就有啲高渗压嘅状况啦。好啦，除咗呢啲个案之外啦，亦都有咧人急性中风啦，急性中风个 case 啊，亦都系睇翻啊，原来又系咧佢嘅身体嘅状况咧就比较特殊啊，系因为身体嘅情况咧就搞到咧嗰个中风嘅出现嘅咁样样。嗱，好啦。幾單 case 咧，其實咧今次醫務有關啊呢、這個死因研究嗰邊啊，其實都要讚一讚佢哋咧，能夠喺咁短嘅時間咧就能夠準確咧就睇得到嗰個死亡原因啦，咁亦都好認真啦，好確實啦，咁樣樣去出到個報告嘅，呢樣嘢真係抵讚啦。不過咧有讚咧。A 君咧就真系咧要信到有啲咧就要提一提意见啦噃，系呀，就系、是、啊，有关于咧有某几个大台啊，其实咧早几日咧就留意我哋台嘅都知道，我哋琴日都已经系出咗咧就系、是、一个报道啦，咁都讲翻咧就希望有关人士啦都睇翻嗰啲嘅指引啊，啲 instruction 啊咁先打嘅，咁啊当然啦，啲指引 instruction 咧都话咧系60岁以上咧就未必系最适合去打，咁同埋咧有啲嘅长期病患咁都有个 checklist 出咗嚟噶啦，咁啊有呢扎嘢固然好啦，咁但系香岛嘅情况咧就比较特别啲嘅，因为咧香岛咧控制疫情就唔系咁好，于是乎咧就唔知点解咧就。会叫咗咧一啲高危啊，即系譬如65岁以上嘅人士咧，就成为高危一族咧，就叫佢哋去打先嘅。嗱，咁咧就有因为咁样咧爆咗啲不单嘢出嚟咧，就有啲传媒嘅报道咧就好值得商榷啦。就某个大台咧6:30嘅新闻报道咧就话有人中咗伏。咁咧就有啲咧就讲话，诶同疫苗冇关啊等等嗰啲嘢，但系咧就讲到咧个情况咧就唔系太过详细啊，咁就引致到有好多人嘅遐想出咗嚟，咁嗰几个钟头里面啊，直至到佢哋嘅11:00嘅报道呢几个钟啦，咁啊中间咧就已经啲黄丝啊不断做嘢，连珠爆发啦，好啦，其实有唔少嘅人啊。
夜晚啊，邊度講得切睇六點半新聞啦、啊？翻到屋企嘅時候七點幾鐘、十一點鐘都瞓咗覺膠豬啦。咁所以咧，由於咧最多人睇或者咧係啊比較詳盡報導嘅時段，呢六點半鐘咧就講唔到咧嗰個啊裏面嘅 details 啊，所以咧就形成咗啊一個咧老作嘅溫床啊。咁啊，呢一度咧就希望咧有關部門啦，如果能夠做得切嘅話咧，就真係咧喺呢個咧六點半鐘嘅報導咧，就麻煩咧就講翻啲重點出嚟。如果真係做唔到嘅話咧，都希望啊第二日有翻個咧比較詳細嘅跟進，咁啊以正視聽啦，因為咧呢一件事咧係真係可大可小，隨時影響到啊香島打疫苗嘅進度啊，咁就對咧所有人都係唔好啦。唉，不过呢 A 君心里面有个疑问喎 ,B 君。係咩疑问呢？其实呢有一样嘢我哋昨日都提咗出嚟㗎啦，咁亦都有啲网友同我哋讲喂，其实呢今次就唔係政府宣传不足，其实呢就係呢一个嘅疫苗嗰度啊都有份问卷啊咁俾人剔晒啦，而且疫苗呢亦都系有晒个包装嗰度啊，而都甚至乎已经系讲晒啊所有嘅 details 啊，亦都呢有晒人要去 recognize 呢样嘢知道㗎啦，咁其实政府都做足嘢啦咁样。咁當然啦，我哋都認為咧，政府係做足嘢嘅。咁但係咧，就當然啦，政府如果能夠喺其他途徑講翻啲要點出嚟咧，咁可能咧就更加好嘅。同埋咧 ，A 君嘅疑問就係、是、原來咧，內地同埋咧呢、這個嘅澳門啦、啊、馬交嗰邊啊，兩者咧都係話唔見六十歲以上嘅人打呢隻咧輕輕微秒嘅。咁但系点解香岛呢边又会系将话高危一族，例如系高龄人士就优先打，而系打呢个轻轻渺渺咧？诶，呢个真系一个好大嘅疑问啦！嗱，上集我哋咧就有提过咧，好有可能咧系一啲即系啲医生啊或者专家建议去做呢样嘢啦，咁就亦都有少少怀疑系咪到底有冇问题咧？咁就 A 君咧就发现一样嘢。就话都可能咧，同呢个决定咧，或多或少有啲关系嘅。系咩啊？话说就咁样样嘅，众所周知啦，内地啊同埋马交啊，喺呢个咧预防嗰方面咧，的而且确做得远远比香岛好啦。香岛依家都万几个中招，成个大陆咁大，甚至乎一开波爆咗出嚟都系内地先啊！依家都系 keep 住九万以内啦，咁所以咧可以话咧抗疫成绩十分好。其实过去大半年嚟啊，都只系有零星嘅个案出现啊。至于咧马交嗰边就更加犀利啦，长期 keep 住啊零感染，真系攞分啊攞足一。百分啊！但系我哋呢边咧就真系日日咧都有十几十几，今日仲有二十几，咁啊真系咧相形见绌啊！起个头咧就真系咧内地嗰边咧同埋咧马交就真系起个头咧起得好好多啦。所以 A 君嘅 observation 就系、是、内地同埋马交起头起得好，所以。要求就可以更硬正，起头好，硬得起。至于我哋香岛市场呢，就可能起头嗰边呢就有啲问题，于是乎就唯有软下来呀、啊。哎，所谓万事起头难嘛，你知啦，起头难就再难搞啦，大家知啦。呢样嘢。我冇咁嘅问题，冇咁嘅问题。啊，边个边个讲个第二样，讲个第二样，讲个第二样。不如我哋一讲下咧呢、這个有啲江湖传闻喎。有啲江湖传闻咧，民阵嗰边好似有啲嘢发生紧。哇！呢真系大劫大领水啦。咁啊，呢个江湖传闻咧又系啲特别嘢喎。竟然咧出呢个江湖传闻嘅地方咧，反而唔系我哋呢个香岛市场，反而就来自咧呢个星仔嗰边啊。一个咧联合早餐报纸啊，咁咧上个星期咧就爆料透露啊，就话咧呢个咧民间人权战线啊。咁但係咧，俾我哋香港當局啊，咁就係調查緊咧，係咪同啊呢個外國嘅資助有關啊？即係勾結外國勢力啦。咁咧，如果係經過證實之後啊，就會將佢取締啊。哇！有樣嘢就更加特別啦，呢、這個民陣咧，大家都聽咗好多年啦。咁啊，據報道講咧，竟
然是一个未经注册的非法团体来的、哦、喂，你是指他在星仔那里未非法注册、啊、定还是是香岛非法未注册的组织呢？你知啦，星仔嗰边啲香港啊未注册啦，星仔爆出嚟啦，嗱，不过呢啲星仔讲噶，哦，嗱，呢个真系要当局去研究一下喎、哦，哇，一个未注册嘅组织搞咁多活动嘅，同埋仲收咁多钱来、哦，我都唔知啲钱边度嚟啊！系啊 ，B 君就说出个重点来啦，因为咧又有江湖传说啦，咁多年嚟啊，呢个民阵搞咁鬼死多活动啊，其实每一个活动啊，或多或少都要到啲钱啦、啊。嗱，依家咧又话佢哋有机会咧系得到外国资助，咁但系呢个咧系一个未经注册嘅机构，假设真系啦，咁以后佢点样收到钱呢？系啦，咁有冇涉及到一啲咩？户口都冇。咁有冇受涉及到一啲集资嘅问题咧？呢样嘢就真系耐人寻味啦。不过咧，如果真系要用钱嘅话，哎呀 ，A 君就不安好心啦。因为呢个世界上有一啲方法，就叫做将啲钱等喺洗衣机度做嘢啊。江湖传说，今次啊。呢、这、一個嘅民陣嗰度啊，原來被揭發咧，就係咁多年嚟都係用緊啊，佢旗下嗰幾十個組織嘅 account 啊，互相射數啊去做嘢，甚至乎有陣時啊，係會用翻啊一啲路人甲嘅 account 啊去做嘢添啊。由於咧呢啲狀況咧都係牽涉到外國射錢過嚟啊，所以啊情況就牽涉到有機會就係你所講將錢等落洗衣機度嘅做法啦。哎呀，呢啲咁嘅行為咧，實在當局真係要查一查喎、哦。係啦，嗱。有关当局咧查紧嘅时候啊，哎呀，真系寒天饮冻水，点点在心头啊！有人即刻着草啊！边个着草啊？哇，呢、这个就劲啦！呢、这、一个咧有少少落井下石之嫌，真系比较铺啊！所以呢个组织咧就叫做铺啊街工啊，可怜的街工组织啊！哎呀，佢一听到啊，即刻闪闪话同佢唔系好熟啊！今次嘅民阵啊，就真系屋漏更兼逢夜雨，呢头俾人抄家查紧，嗰头啊就即刻有人闪闪同佢割席啦，你都咪话唔大件事啊？又话唔割席嘅，点解又一有事就割？口号嚟啫嘛，一定要参与，千万别当真啊！喂，讲开请嘅捐嘅钱问题咧，我哋嘅铁塔国咧最近都爆咗单大嘢喎。诶、欸，又系点样样咧吓？嗱，都系咧同啲请有关噶。嗱，大家可能未必记得咧，有个铁塔国咧有个矮仔总统噶，叫做萨尔科齐啊，即系都退咗落嚟都有一段时间噶，系啦，咁咧。就最近咧，就俾人發現咧，俾人告咗佢咧，行賄法官喎，仲要成立添，哇！法官都可以行賄，系啦，仲要成立咗啊？系啊，要坐監三年啊，緩刑兩年啊，哇！好大鑊啊！嗱，佢點樣樣去行賄法啊？咁樣樣嗱，咁咧，佢其實咧，呢個薩爾科齊咧，就落咗嚟之後咧，就俾人告。開頭咧就唔係告佢咧行賄嘅問題啊，開頭告咧就話告佢咧涉嫌非法收受一啲贊助嘅，咁咧就話佢同呢個你值得擁有嘅化妝品牌咧就收受佢哋嗰個政治捐獻，咁但係佢哋咁樣收錢法嘅時候咧就係、是、涉嫌違反咗鐵塔國嘅選舉法例。於是乎咧，就俾就告上法庭啦。咁啊，薩爾科齊咧就好擔心自己呢單案咧嘅進度係點啊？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可以打甩呢單官司啊？咁等等啦。於是乎咧，呢位阿薩爾科齊咧就向個法官講：
如果你俾啲資料我聽下嘅話咧，咁我就可以幫你輕鬆咁樣攞到咧波納哥嘅職位啦。真係咁咧，聽完呢個法官聽完之後咧，你咁講嘅嘢，我唯有去告你涉嫌賄賂我嘅啫噃。咁於是乎咧，呢、這個法官咧就檢舉呢個薩爾科齊，話佢想嘗試賄賂法官。結果咧，就因為咁嘅嘢，就俾人判咗3年監啦，就成為咗法國有史以嚟第一個國家元首因為腐敗指控獲刑而且入獄嘅。唉，真係名垂千古啊！喂，不過佢呢單嘢咧，江湖傳說啊，其實咧就神早已經搞咗好耐噶啦。佢咧就被指啊，同呢個咧你值得擁有嘅牌子嘅女老闆咧，咁就淵源咧就好深嘅。甚至乎啊，佢做緊市長嘅時候啊，已經接受緊咧一啲政治獻金喎、啊。最特別係嗰啲政治獻金啊，係用咧非常傳統嘅方法去交。收收嘅，就系将啲钱等落信封度直接交收嘅。哇，真系好正喎、哦！即系佢哋嗰个收钱方法咧，原来 TikTok 国系有限制呢个收钱，尤其系政治人物收捐献嘅情况噶。呢啲都會有機會咧，係有官司上身嘅。不過人哋鐵塔國有咁完善嘅選舉制度，反睇翻我哋香島，記唔記得咧？啊，月巴老禮咪就將啲錢銀啊，過幾百萬俾啊邊個邊個，又過幾百萬俾邊個邊個嘅。同埋咧，仲有啊，唔知邊個啊，頭髮好長嗰位咧，又唔知點解幾有佢嘅户口裡面有幾百萬搭咗落去佢自己私人户口度啊！俾人發現咗之後就話：哎呀，我唔記得咗將啲嘢搬翻去正堂啫。而啊，仲有嗰個李卓人啊嘛，又話等住喺個 account 度一陣先，第日咪俾翻咯，大支嘅咁啊，整佢個掣。係咯，嗱呢一啲咧就係、是。鐵塔國的選舉制度和香島的選舉制度可以見得出呢，人家鐵塔國的選舉制度有多完善，而香島的路是幾多漏洞在這裡呢？是的，如果不是被人抖了出來，我們都不知道原來做神棍、都可以收2000多萬，那人質問到、都說水錯咯，想唔想话俾你听啊？几臭串啊！系啊，嗱呢啲咧就系选举制度嘅漏洞啦。如果俾钱嗰、那个，无论系你企业又好，又或者系外国势力又好，你咁样收钱，对呢个选举系咪不公平先？你到底系为政府为？你的選民服務啊，定還是係為企業服務啊，定還是係為外國勢力服務呢？所以我哋香島嘅政治情況咧，選舉制度咧係必須要去完善嘅，尤其係有關於咧錢銀交收方面啊。所以我哋而家咧我哋中央市場咧話要幫香島咧完善選舉制度咧，其實係要增加選舉制度嘅公平，同埋咧幫助個選舉制度變得更加完善，係同西方嘅民主選舉制度係睇齊嘅。但係唔知點解會有啲人突然間跳出嚟，中央市場都未講點樣改。就喺度大大声话：哎呀，呢啲系算民主倒退啊！冇错啊，我就话紧你啊，兄姐啊，喂，兄姐或者你到底你系为咗民主啊，定还是系担心自己荷包唔干净咧吓？哎呀，我系佢啊，我都一定扑出嚟啦！大佬啊，咁多年我都唔知佢有落咗几多啊！依家你话断我米路啊，我仲飞身出嚟话你唔掂啊！咁啊，一个唔该，乜都未睇就话大倒退啊，衰紧噶啦，千祈唔好制啊！唔系点啊？
嗱，除咗阿兄姐咧喺度鬧啲鬧路之外咧，仲有一個國家就喺度嘈冤巴閉喎，就係、是、次子大國啦。頂你唔講我都知佢會出少死人聲噶啦，今次又講乜 spring 啊？係啊，次子大國又話啦，哎呀，我哋中央市場咧要改革香島嘅選舉制度啊，又係民主倒退啊，又話干預選舉啊 ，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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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哎，我又唔見你次子大國大大聲咁樣去鬧話俄羅 B 干預佢哋個選舉。喂！嗱，老实讲，我哋咧就自己改翻国内嘅选举方法，真系关你差事啊！主权喺我哋度，同埋啊，同一时间一样更加得意嘅嘢啊！你次子大国依家咪一样系改紧，咪一样喺度拗紧啲邮递票嗰啲系点样处理法？除咗呢样，仲有九啊几样嘢讲噶，一改改个成个 proposal 800多页纸啊！你自己咪又系喐紧？唔通我哋话次子大国嘅民主倒退啊？啊，不嬲佢都冇民主嚟讲呢句，佢得选举啫。A 军又要提一提啊！喂，你大大声话我哋倒退，老实讲，个方案你睇过未啊？你唔好话俾我听你睇过啊！你人大嚟噶，你睇过噶？你喺度睇啲秘密文件啊？喂，依家全世界理论上都未睇过，净系嗰叫人大睇过啫。一系你话俾我听，你知道点改法，咁我就话你劲噶啦。如果你系未乜都唔知道就喺度嘈定声嘅，咁即系喺度狗噏啦。喂，佢狗噏就经常噶啦。觉得你狗噏还狗噏，有好多国家咧就识货啦。咁啊呢单嘢咧，次子大国一出声啦，咁就喺度焚我哋嘅时候咧，哇！联合国入边啊，我哋中央市场啊，有70个朋友啊，就喺度出声都话：，喂，次子大国，佢搞乜嘢啊？人哋国家喺度做翻自己选举制度嘅一个修订。你尊重下人哋國家主權得唔得？所以咧，今次咧可以話，自從次子大國咧啊呢、這個勢力咧開始不斷下降，自己搞唔掂，同埋啊今年啊一月出現咗呢個非常核突嘅衝擊國會之後啊，可以話經濟唔掂，防疫唔掂，政治都唔掂。冇饭可以再做街舞，但係仲以为自己老大哥咁样指生晒呀，难怪今次呀、70个国家一起指住佢你个鼻大声同你讲 shut up 啊。哇，次子大国鍾意牙文牙武，自己其实呢就好想呢通过一啲选举嘅漏洞呢去干预其他嘅国家喎。譬如咁讲啊，有份研究报告呢又发现咗啊，这个次子大国啊，在1940年代到去2000年的期间，干预了别国的选举超过80次啊。他就是通过一些选举制度的漏洞呢，去尝试干预别人的选举，来推举一些支持次子大国甚至是出卖自己国家利益的政党和政客上台。然后上台之后呢，就出卖自己国家利益给次子大国。所以次子大国是一个经常干预其他国家内政、其他国家选举的一个国家。它是全世界最多的国家去干预人家的选举。所以今次它说要阻止 香岛改革这个选举制度，其实好可能是为了不想香岛变得更加完善，不想香港可以阻止到次子大国干预香岛的选举。 A 君完全同意啊， A 君还有一样嘢几乎可以肯定啊，次子大国要求你搞的制度就是被他去影响的制度，但是他自己就会 block 晒所有的漏洞，所以他就要搞返自己嗰个选举嘅完善方法，但是就一定要留返条路去搞你哋啊。所以咁多年嚟呢，次子大国呢开始啊成日话自己系啲咩咩街舞咩咩街舞，依家啲人睬佢都傻啊。咁多年嚟佢哋就係输出革命，搞到周围啊全部都係颜色革命，全部人嘅生活倒退唔知几多十年，万劫
不服啊。情况呢就有啲似呢电脑呢，你知电脑有时候话有啲咩后门㗎嘛。而家我哋正中央市场就要堵塞呢个后门，费事俾啲黑客入侵。作为一个黑客梗係反对人哋堵塞后门㗎啦。哦，所以依家佢又想强行进入啦！哎呀，呢啲咪就系咧啲泛民主派成日所讲嘅强奸咯。哎，讲得太劲啦呢个啊！系我哋今集讲到咁多啦，我哋下次再见啦。好啦，翻屋企，拜拜，拜拜。